我哋而家喺中山上東新天地一個中山嘅豪宅區啊！而家我哋帶大家嚟睇下我哋成個廣東省中山攞到金獎嘅項目，呢邊帶大家嚟睇下我哋嘅樣板間，到我哋嘅21棟，跟我一齊上去睇我哋樣板間2樓實體樓呢邊。而家我哋上我哋2樓嘅樣板間。好，而家我哋就係我哋137方嘅樣板房啦。嗱，大家嚟同我一齊嚟睇下啦。而家一入嚟我哋137方咧，就係我哋一個玄關位啦。咁可以做我哋儲物櫃啊、鞋櫃啊等等，都係我哋交標嚟㗎。你睇到就係我哋約7米嘅一個大橫廳啦，個視野係非常之靚嘅。從我哋廳嗰度出翻嚟咧，就係我哋7米4嘅一個大陽台啦。而且我哋係南向嘅喎，睇到我哋成個中山廣東省嘅攞到金獎嘅園林。4房3衛雙套間設置，而且我哋係帶咗3500蚊嘅豪裝交標。呢間書房咧，我哋係送咗一半嘅面積嚟㗎，陽台部件，而且佢係270度嘅落地玻璃，視野非常靚。而且佢係有全屋嘅日立分管機交標，完全可以滿足拎包即入住。入嚟呢一間呢，就係我哋嘅長輩房啦，佢係帶套間嘅，咁可以我哋同台3台住，完全冇問題。洗手間入邊呢，我哋配置咗係全世界排名第4嘅高儀嘅一個衛浴。再睇到我哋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，兒童房係向南嘅，一日咧佢個採光都係好充足嘅，所以我哋嘅小朋友喺入邊寫字都係好舒適嘅。重頭戲嚟啦，我哋呢個就係睇到我哋嘅係主鑊啦，主鑊咧佢係自帶一個270度嘅轉角飄窗，而且咧我哋仲帶埋衣帽間嘅交標嚟嘅，呢個衣櫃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嘅，包括我哋入嚟嘅主人房智能嘅一個家居。主臥入邊呢，我哋都係帶晒高儀嘅一個智能馬桶，包括喺入邊做一個 SPA 都係足夠嘅一個空間配置喺入邊嘅。咁我哋啱啱睇到嘅視頻呢，就係我哋137方嘅同台4代都可以居住嘅4房雙套間嘅一個戶型啦，歡迎大家過嚟上東新天地10樓部揾美玲睇。